Hello，歡迎收睇95年香港女生不上班出去玩一日 vlog。今日咧諗住去荃灣去睇 Wes Anderson 嗰個展覽，其實都出咗一段時間㗎啦。不過我最近先有時間去，咁就去南豐紗廠度睇下啦。因為我其實搬嚟荃灣之後呢，我好耐都冇去南豐紗廠度睇下啦。咁睇下嗰度有咩新嘢啦，帶你哋一齊同我出去啦。出去玩之前梗係要醫飽個肚啦。今次去佐敦食一間新嘅韓國嘢，嗌咗個泡菜五花腩炒飯同甜辣炸雞。佢炸雞個醬呢幾野味，入邊都算幾 juicy。食飽就出發去荃灣啦。你睇下我熱到呢已經係毫無表情管理啦。想嚟睇呢個展覽好耐㗎啦，終於嚟到啦。唔知有冇姊妹同我一樣都好中意睇 Wes Anderson 嘅戲呢？今次仲聯合咗香港好多唔同嘅特色建築添啊，同埋呢南豐紗廠係 pet friendly 嘅商場啦，所以可以見到好多好得意嘅狗仔啊！我覺得今次呢 AWA 嘅 team 同埋香港南豐紗廠呢都配合得好好，呢個展區呢都睇得好過癮。睇完大堂嘅展區呢，就諗住去小店行下。各位姊妹，希望你哋全部都滿星發大財啊！呢間嘢好搞笑嘅，專賣啲好賺鬼嘅嘢，希望你哋都可以小人推山。大家過到嚟呢，千祈唔好 miss 咗地庫呢個展區。呢個泳池嘅 area 呢都做得好得意啊！佢介紹呢世界各地呢符合到 Wes Anderson 美感嘅一啲泳池，大家就可以過嚟瘋狂打卡啦。第三個展區呢，就係一個 hotel 嘅 area， 見到好多一啲歐洲建築嘅酒店，真係覺得好靚啊！亦都非常有嗰種50年代嘅 vintage 感覺。佢仲有其他細嘅展區嘅，大家都可以過嚟 explore 下。好啦，行到攰呢，就諗住揾間 cafe 坐下。呢間都幾靚，嗌咗杯 Hojicha Latte， 睇下展覽啊，行下小店飲下嘢呢，基本上可以喺度 spend 3個鐘都得啦。Wes Anderson 嘅展覽呢，仲要去到9月添。如果嚟香港玩嘅姊妹呢，非常之推薦你過嚟睇下。好啦，咁今日條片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。